你出面等佢哋一陣。我家陪我先生唔係，我知道，因為其實咧，都係講，因為呢個戶口咧，我先生唔係，因為個戶口咧係阿何生同另外嗰位戶主嘅，咁呢個牽涉咧係佢老婆啊，佢而家我明白啦，等我哋慢慢傾先。我哋咧因為個戶口咧，我哋都好想幫到你哋你所需要嘅嘢。不過呢個戶口因為牽涉咧其他人另外一位嘅私隱，咁我哋咧就真係唔方便咧。李太太在場嘅，因為係我叫得佢嚟，我幾十歲，梗要幫。唔係，因為呢個裏邊個戶口咧係裏邊有牽涉何小姐噶嘛。係啊，事實啊，呢個我告咗法庭都告佢㗎啦。嗱，呢個係另外一樣嘢。佢攞咗我啲錢走。嗱，盜竊佢就話犯咗法。嗱，你冷靜啲先，我哋慢慢傾。我哋都好想幫到你。嗱，不過因為呢度牽涉，我哋可能一陣傾落去，會牽涉何小姐本人嘅私人資料。咁我哋咧就唔可以有第三者非戶主嘅客戶在場。咁呢個我哋係要保障翻何小姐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一定要堅持嘅，咁我哋真係我哋之前所講嘅嘢咧，其實已經全部都同阿何生嚟溝通咗。咁你上次省我哋省我老公，我哋搞到我哋咧真係一頭精神分裂啦，我啊！嗱，我哋咧就今日咧我又吹到總行嘅客服咧，去總行，我哋去到啲總行。答咗阿何生呢筆錢由阿黃耀明先生跟進嘅，依家冇你嘅事啊！依家之前你耍我老公啊，玩我老公。嗱，我哋嗱阿黃生你，我都仲未追究你。我調走咗我錢，咁都唔通知我聲，我未死㗎嘛，我在人世㗎嘛。我雙簽㗎嘛，我簽埋簽過利息㗎啫嘛。嗱，我哋個戶口咧，其實嗱，你俾嗰張舊嗰張我初嗰筆錢係我㗎嘛。嗱，俾我啲舊保嚟，又喺呢度。嗱，我俾你，所以而家我任何鑑證我㗎啦。呢本嘢最夠證據。呢個新嘅，你揸住先。呢個舊嘅，我喺呢度幫襯我嚟。呢個俾我幾個咁嘅五億女嚟嘅，唔走晒我錢。嗱，呢個衰女啦，反不五億，佢揾足咁多錢嘅。你有兩個子戶口喎。嗱，呢個啊嗱。唔知係咪你大女或者你細女？依家都未清楚。呢筆錢又車到係由個黃生存入。由呢個拎走嘅，拎走嘅。你屯門分行啊，即係話何麗欣啊，拎走我嘅。拎走我嘅。嗱，我呢個嗱，佢我單名嘅。今日仲要嚟燒埋嗰兩個子戶口啊！呢個係我睇緊，我幫咗你銀行幾耐啊？尋日睇過晒。兩個子戶口就係佢兩個女手中嘅，一個細女。嗱，我300幾萬嗰時候，筆錢係啱啱再加多100幾萬，你450萬。呢個俾啲咁嘅衰女拎走咗我嘅，要通知我㗎嘛？我做人世啊，我咪黐線㗎嘛？我而家點樣同我玩到底？我破裂啊，同佢邊有剩咁大筆錢啊佢啊？佢信唔信揾咁多錢咧？呢邊係咪我揾翻嚟㗎？我咪呢度訪問我，記者訪問我係咪你揾嘅？我係我錢嚟嘅。我就見過記者㗎啦。記者教我。呢筆錢係咪你喺？首先，何生呢筆錢係咪喺呢度？嗱，首先咧，何生個戶口咧個客戶服務經理係我，但係筆錢咧點樣處理咧，就係戶主嘅安排嚟嘅，即係點樣做定期。嗱，你同埋阿女都係戶主。嗱，你阿女佢做咗1月至6月份，1月28號定期，點解佢未到期佢攞得我錢走咧？攞得我錢走點唔俾？我仲係有人質，我咪死咗嘛？點解唔通咗聲咧？你哋銀行點解唔俾個電話？俾警方叫我一定要同你攞翻嗰張邊個批嘅，就攞呢張出嚟啦。一定要攞張邊個批嘅？警方去追呢條線啦。邊個批嘅咧？邊個俾我個女嘅咧？俾咗個衰女嘅咧？佢咁後生，揾到咁大筆錢咧佢。呢筆錢佢我幫襯你嚟嘅，得我單名嘅啫。不過加個名啊，等我就個死咗，由佢負責咁樣嘅。應該仲有人使點解銀行唔俾個電話我？佢又唔俾個電話我，夾我吞咗錢走。係銀行點解會唔俾？話佢盜竊，而家就叫我告佢盜竊。即係咁啦，黃生。記者教我㗎，盜竊得㗎啦。呢個我哋一定會追究。呢個話一定要同我攞翻筆錢翻嚟，報翻我嗰度。即係咧，如果你何生處理得好呢筆錢，依家由我老公掌管翻，咁啊，佢有一個新戶口啊，2月19號嗰日喺屯門嗰間分行開咗一個新戶口，以為到6月28號嗰筆錢就轉入。你嗰張新嘅喺度。
轉入呢個戶口嘅，咁你處理得到咧，就將佢轉入做定期。我得你將我筆錢就轉下呢起訴你哋嘅嚇，你哋我開咗一個冇經過佢同意，冇通知到阿何生本人。咁啊，屯門分行有個文，中間唔記姓咩，有個文字嘅。當時就以為報警嘅。我老公就以為啦，到定期完咗就轉入咗呢個自己嘅私人戶口啦、私人戶口啦，咁啊就唔需要佢女咁樣喺我度手上嚟嘅。係啊，6月28號。咁你點處理啊？阿黃生未到期的咪喺2月15號得我錢走咧？嗱，我哋咧所有做嘅嘢咧，都係根據翻咧我哋有白紙黑字，咁亦都好清楚，我哋俾內部 check 過曬，亦都冇任何嘅錯漏嘅。冇錯漏，點解？係咪當我呢、呢個老人家死咗啊？如果啱唔啱啊？嗱呢啲咧我哋記者都開個會啊，就係喺我度開咗7個鐘頭會，記者佢一樣要，如果俾告到咗法庭，因為去總行，去總行跟一跟先，你總行跟一跟，去到你總行跟一跟。我哋過咗東張西望。有總嗰筆錢一定同你搞翻筆錢俾我嘅，記者搞翻俾我嘅。到法庭都要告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即係我哋咧真係 check 過曬所有文件咧，我哋都冇做遺漏嘅。咁點解你攞筆錢？點解我唔知咧？咁呢個嗱，呢個點解你哋錯失話你哋漏咗啦，就唔通知我啦？我仲係人間嚟㗎，我未死㗎。嗱，呢我腦仲清醒㗎。明白嘅，嗱我哋明白得啦。我哋都好想幫到你。你明白就得啦。我想嗰筆錢歸翻我。咁我揾翻嚟嘅錢係我揾翻嚟嘅。嗱，我哋好明白。係啊。咁樣咧，但係因為咧，你哋當初呢個指示咧，咁其實係是但一位已經簽名係有效嘅。你就錯晒啦！做錯㗎，你話冇可能㗎。當時人哋就一直都話要雙簽，我利息就單簽，個本嗱利息我單簽，嗱我啲簿仔嘅。單簽就得嘅。嗱單簽嘅利息就我單簽嘅。係啊，你冇講蝦一個老人家啦，陰公你即嗱，我將個利息過呢度，我單簽。玩我哋。啊！呢張嘢攞住雙簽。幾次㗎啦，鄧經理。嗱，咁我哋都真係 check 過晒所有文件咧，就真係冇任何遺漏。咁我哋都真係好想幫到你㗎。你嘅身仔咪教務人哋話係單簽應承單簽教務幾日應承單簽咧？其實咧就單簽啊！我冇應承單簽㗎。係受咗阿何麗欣嘅好處啊！我加個名啦，就雙簽。我驚我死咗咧，就由佢。唔好意思，係咪何太啊？係啊。不如咁啦，因為呢啲都係涉及何生個人同埋佢聯名戶口嘅資料。第三者真係唔方便我哋透露佢嘅任何。嗱，咁但係，始終牽涉到何阿女。我同我抹晒網㗎啦。我知道。我明白。我抹網㗎啦，冇無理就冇㗎啦。係咪何太啊嘛？破裂晒㗎啦，破裂晒㗎啦，冇㗎啦呢個女。嗱，咁呢啲係你哋嘅家事，我哋真係唔方便。咁你做錯，你阿鄧經理做錯，邊個批佢嘅？係我哋唔方便做任何嘅。警方係叫攞張批佢。點批嗰筆錢嘅？警方就做到嘢。如果你當時點樣去批親呢筆錢啊？警方就俾我講咗先好冇？我哋可以單獨同。俾我哋講咗先好冇？陣，我就唔會，我唔會應承㗎。你放心，你喺出邊等我哋，我哋同學生慢慢傾。又逼你簽咪？你冇簽嘛？我哋唔會有任何嘢俾佢簽嘅。上次就係咁樣，佢又想逼你話你應承咩嗰個單簽簽紙喎？咁我會應承㗎。我而家唔係，我而家未黐線㗎。啱，我出去先。